喂，過嚟，有啲好嘢介紹翻俾大家。睇到咩？圖書館，睇下呢度，圖書館係咪同以前唔同晒咧？我哋睇下呢度有啲精心嘅擺設。過嚟，我哋見到嘅咩啊？蠟燭，呢度又有蠟燭，呢度又有蠟燭。唔單止係咁，我哋仲有繪本最啱大人同埋細路一齊睇嘅。除咗繪本之外，我哋又有靈修書籍啦，又有釋經書籍啦。大家唔止可以嚟睇，仲可以嚟借嘅。我哋有自助借書服務。我哋只要填咗呢度呢張表格，填咗你嘅姓名、電話號碼同埋呢個 account number。account number 係咩嚟嘅咧？就係書嘅背面呢個 number 啦。本書都有噶。咁只要你填咗呢張方，然後將呢張方擺落呢個櫃桶裏邊咧，我哋嘅職員就會處理噶咯。咁你就帶翻呢本書走啦。但係當你還書又點樣咧？我哋又有自助還書服務噶。只要我哋將你呢本書，嚟去到呢個還書處，將本書掉落去，咁咧就還到書噶啦。咁樣，如果你哋真係要需要有人幫你哋嘅話咧，其實你哋可以呢個時間揾到我哋嘅職員嘅。係咪一個好嘅介紹咧？係咁啦，拜拜。